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翻嚟英燦學社啊！咁唔該大家首先撳個訂閱啦、share 啦，同埋可以留言嘅。咁啊，七哥咧今日帶大家咧就去玩呢個喺芭提雅嘅越野爬山車啊！咁啊係呢個 ATV 嘅，咁啊唔係兩個轆嗰啲，咁但係咧呢個地方咧亦都係可以玩呢個電單車啦，同埋呢個 ATV 嘅。咁啊係咯，咁啊七哥而家咧就跟個司機啊嚟帶我哋去嘅。咁啊而家嚟到咧呢度咧就係個場地啦，就係玩呢個越野嘅爬山車嘅地方。咁啊有呢個兩個轆噶啦嚇，咁但係今次阿七哥唔係玩兩個轆嘅，因為唔識玩啊。咁啊玩四個轆啊。咁啊而家呢個工作人員咧就喺度幫阿七哥咧喺度講解緊啊，究竟係點樣玩啊，點樣開部車咧咁喎。咁咧比我想象中咧呢一部係大部嘅，因為咧都有成半噸重啊嚇。咁啊平時咧我哋喺英國見到咧嗰啲印巴裔啊，咁啊喺呢個市中心嗰度滾滾聲啊，咁啊耀武揚威啊，咁啊挫晒頭啊，咁咧嗰啲咧係比較細格嘅。咁咧啊七哥比七哥想象中呢一架咧係大架好多啊，差唔多 double size 咁滯啊。咁咧所以咧就玩起上嚟咧個難度都係有嘅，因為咧重啊嘛，成半噸重。咁咧同埋扭嗰個軚盤咧係相對係好硬淨啊。咁啊所以咧都需要啲時間去習慣啦。咁而家可以睇到啊，工作人員咧教緊我哋喺度點樣喺度兜嗰啲路啊，咁樣習慣下點樣揸呢一部車咁嘅玩法啦，咁樣。咁喺呢個場地裏面咧，兜咗一個圈之後咧，就開始咧要出去出邊公路啊。咁咧，今次阿七哥咧就玩呢個 ATV 咧係要上山嘅，係啦，上山落山。咁咧時間大概都要成4至5個鐘嘅嚇。咁成個 trip 咧就係咯4至5個鐘。咁因為咧阿七哥今次玩呢個ATV 咧係叫做 extreme 啊，就唔係玩普通嗰隻。普通嗰隻咧就唔需要上山嘅，咁啊容易玩好多。咁咧今次係上山，咁啊所以咧就係絕對係高難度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啊一出咗去出邊之後咧，就開始經過啲路啦啊。同埋呢個田啊嘅地方啦，咁啊沿路咧就一路上山咁嘅情況。咁咧玩呢個 ATV 咧就唔係個個適合玩嘅，除非你真係玩過啦，同埋對自己係真係有信心啦，咁樣先至好去玩。因為咧喺泰國玩呢個越野爬山車咧，咁啊去到咧你先知道咧，原來要簽呢個生死狀嘅。咁咧，佢哋咧係原來咧就係冇保險嘅。咁咧就係因為 extreme 啊嘛 ，extreme 係佢冇保險嘅。即係咧，佢講到明噶啦，啊，即係頭先嗰位哥仔咧喺度講解嗰陣時咧，都已經喺度講到明咧，就話玩呢啲車咧，所有嘅嘢咧都係你哋自己負責嘅，無論斷手斷腳又好啦，瓜老襯又好啦，都係你哋自己負責，因為咧佢哋公司咧係冇保險嘅，係唔包呢個保險嘅。咁同埋咧，你哋唔可以亂咁揸部車啦。如果撞壞咗部車啊，撞爛部車咧，都係需要 full pay 嘅，都係閣下自理咁嘅情況嘅。咁所以咧，大家真係要玩之前咧就要三思啦。即係咧，如果你係冇咁嘅experience 啊，或者感覺上哇好危險喎，冇保險喎，咁就唔好玩啦嚇，因為呢啲係國安天命嘅問題嚟嘅嚇。咁當然啦，阿七哥咧有盤住呢個勇字在心口，當然係冇所謂啦，係咪？同埋成班朋友一齊玩啊嘛。咁大家可以睇到啦，而家行緊嘅路咧都開始係相對
上緊山嘅路啦、泥路啦、水氹啦咁樣。咁咧沿住上山咧都係陸陸續續都係咁嘅路嘅。咁因為咧玩之前嗰一晚咧就落咗成晚雨啊，咁所以咧就嗰啲路多數都係啲泥路啊同埋爛嘅路，咁所以咧係特別好玩嘅咁嘅情況啊。咁玩得越野賽越野車嘅當然係咁樣玩法啦，係咪？冇理由係喺田嗰度兜兩個圈啊，咁啊算數啦。哇！咁大家可以睇到啦，我哋今次咧成條車隊咧就大概係20部車到咯，嚇20部車多啲啦，因為有6部車係工作人員嚟嘅，咁係負責帶路啦，同埋開路啦咁嘅情況，同埋會有呢個救援嘅車啦咁嘅情況。因為玩呢個叫做 Extreme 咧係零舍唔同嘅，即係如果大家有玩過嘅話，咁都會知道嗰個兇險嘅程度有幾咁危險啊！因為咧真係碌落山啊，或者碌落水氹啊，呢啲係完全係可以見到嘅。咁嗱，今次咧而家頭先嗰個嗰段路咧就我哋係有幾部車就分開咗噶啦，因為咧玩 Extreme 咧我哋繼續係上山嘅，如果唔係玩 Extreme 嘅咧就喺下邊嗰條路佢哋自己喺田嗰度兜啊咁樣咯。咁但係你都唔好以為喂我喺個田嗰度兜會唔會冇危險啊或者係點樣啊，都一樣嘅啫。即係你玩得呢啲車咧都係因為佢冇保險啊嘛，咁所以咧就大家都係需要非常之小心嘅，係啊。咁同埋佢有一樣嘢咧，就係咧佢講到明咧，就係話，如果你哋係亂咁揸嗰部車嘅話咧，如果你係失控啊，衝咗落去啲田嗰度啊，咁樣咧，你係需要賠償俾啲農莊咧，嗰個莊主咧係150匹一棵植物嘅。Yo，我咧，哦，犀利，最嘅，反車，哦，喐唔到。係咯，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頭先係有一個叫做反車嘅狀況出現啦。咁咧都搞咗成半個鐘頭到，因為咧需要揾條繩啊拖翻部車出嚟，咁所以非常之危險啦。所以大家玩之前咧要三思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個路況啦，係非常之崎嶇啦。咁如果係冇經驗嘅話咧，咁唔好玩 Extreme。玩 beginner 嗰隻就 OK 噶啦，咁咧沿途咧都有成2-3部車啊係拋錨咗嘅，咁所以咧就係咯，咁不過都係一件好有趣嘅事嚟嘅。咁而家陸陸續續咧，咁啲車咧就去到山頂啦，係啊，咁七哥咧亦都喺山頂度影咗相啦，咁樣。呢度係一個休息嘅地方，上到山頂係可以休息嘅，休息大概半個鐘度啦。咁我哋咧就開始落山啦，咁呢一度咧就係落山嘅狀況啦，咁嘅情況。咁落山咧就比起上山係更加困難㗎，因為成
半噸重嘅車咧嚟落山，咁就算你掹死咗個迫力咧，嗰個車咧都會繼續衝落去嘅，咁所以係非常之危險嘅一件事嚟嘅。咁因為咧嗰啲路咧，亦都係啱啱落咗成晚雨啊嘛，咁樣咧就係嗰部車咧係停唔到嘅，咁你要真係要好有經驗啦，咁樣需要俾油嘅時候就要俾油啦，唔需要俾油嗰陣時咧就掹個迫力咧，你係要用晒你全身嘅氣力嚟掹咧，咁部車先至會慢慢咁樣停落嚟嘅。咁所以少啲力氣都唔係好掂啊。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啦，而家落山嘅情況咧，好似唔係好斜咁喎。咁咧其實咧，阿七哥用緊呢個叫做Mega 嘅 Ray-Ban 嚟錄咧，就佢嗰個質感啊，係唔係咁好啊？即係咧其實嗰個路況咧係好斜喺度嘅，咁但係影出嚟咧，好似嗰個叫做好平路啊，好穩定咁嘅平路咁樣。其實咧，如果大家留意到嘅狀況咧，都係好斜嘅。嗱，大家可以睇到咁衝落嚟咧，就要得停啦，因為有過水凼啊嘛，咁樣。咁啊，可想而知係，如果你得唔切嘅話咧，就會撞咗去前面嗰部車嗰度咯，咁嘅情況咯。咁嗱，而家落山咧都係非常之崎嶇嘅。嗱，大家可以睇到一路落咧，係可以成部車咧係會彈起嘅。嗱，成部車彈起，可想而知係幾咁危險嘅一件事。嗱，阿七哥咧就已經係搞唔掂啦，因為部車咧就卡咗喺條嗰個石罅嗰度，咁咧又出唔到啊！而家上又上唔到，落又落唔到，咁又點咧？咁啊，工作人員咧就會嚟幫手咧嚟整部車出翻嚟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睇到個情況係非常之惡劣啦，係咪？咁亦都係咧，當中咧有唔少嘅意外發生啦。咁啊，又有呢個叫做過水凼啊，咁啊嗰部車會陷咗落去啲水裏面啊，又或者部車會翻側啊，咁嘅情況。如果唔好彩嘅話咧，就會成部車咧翻側砸住個人。咁如果砸住個人嘅咧，輕則咧就斷手斷腳啦，重則咧就係會有呢個生命嘅危險嘅。咁一陣間咧，大家就會睇到咧就。前面有一部車咧就會直頭反咗嘅，而個人咧亦都係需要及時跳出嚟啊，咁樣先至會冇事。即係如果個反應咧你係唔夠大嘅話咧，你係會俾部車砸落嚟，砸死人都未唔出奇嘅。嗰個情況就係咁咯。嗱，咁而家就沿住一路落山啦，咁樣即係咧我就覺得。嗱，你都睇到成部車彈起嘅，因為係非常之快咁衝落去啦，咁嘅情況啦。所以每隔一段路咧，咁經過呢啲咁危險嘅路段啦，咁嗰個領隊咧都會停一停，睇我哋係咪可以全部人都可以過到嘅咁嘅情況。咁啊，相對咧，而家有6個人喺度帶住我哋咧，其實都唔錯噶啦，係啊，因為喺呢啲路段咧冇翻咁多 staff 喺度咧，你係非常之危險嘅一件事嚟嘅嚇。其實玩呢啲越野車咧，玩落斜係有趣過上斜咯嚇。上斜都係一個叫做好有經驗嘅先至可以玩到，但係而家可以睇到啦，部車就直頭前面嗰部車係反咗，成個人係搭咗落地嘅。咁好彩咧就係人冇事啦，即係及時跳咗出嚟啦個人，但係部車就反咗咯嚇，咁樣就唔怕呢個叫做
擲住個人啊咁嘅情況咯。咁但係如果擲住個人咁點算啊？咁樣咁啊，我都唔知啊。各安天命啊呢樣嘢。咁啊，沿住開始落山啊，咁過咗啲最危險嘅地方咧，就開始慢慢揸咧，就欣賞呢個風景啦，咁樣非常之開心嘅一件事嚟嘅。咁啊，落咗山之後咧，咁啊又出翻去呢個叫做公路啦。公路啊，沿路咁樣翻去欣賞風景咧，都係一件賞心樂意嘅事嚟嘅。咁啊，呢度非常之有趣喎。而家七哥行緊呢條公路咧，隔離咧係呢個叫做國際學校嚟嘅。咁可惜大家可以睇到啦，哇，非常之靚啊！呢啲地方，咁喺呢啲地方讀書咧，小朋友都係非常之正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唔怪之得咁多人啦，選擇喺呢個泰國俾啲小朋友讀呢個國際學校啦。鳥語花香。咁咧，而家咧就落咗山之後咧，就差唔多到尾聲噶啦。咁啊，經過呢一啲隔離田嘅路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啦。如果唔係亂咁揸，撞咗落去啲田裏面咧，咁啊又要賠錢俾啲農夫啊咁樣，咁啊無謂嘅，係咪？咁啊，千祈唔好懶醒啊，諗住我呢度可以開快啲啊！一馬平川咁樣直衝過去啦，咁萬一咁樣一失控咧，你就賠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咁啊，翻到去啦，咁啊，最後咧，玩完之後咧，我哋係有一餐可以喺嗰度食嘅。咁啊，準備咗一個叫做中午嘅餐啦，俾我哋食。咁係咩咧？就係一個叫做漢堡包啊！哇，正啊！食漢堡包，咁食完漢堡包之後咧，咁見今日嘅玩呢個越野賽車咧就完結啦。咁係啦，咁下次睇下七哥帶大家去邊一度啦，好冇？拜拜。